轉來轉去。呀，你嗱嗱聲摸啲樟木油，你摸下佢，聞一聞樟樹嘅味道，嗱，聞一聞佢嘅味道，佢好掂水嘅。呢個樟木油佢冇任何雜質，冇任何溝對㗎，佢個純度去到99加嘅。我56分咧，我落播啦嚇，56分我落播啦。你哋未落到單嘅，你可以揸緊時間落單。落咗單嘅，聽朝早發貨，廣東廣西2日收到，2日收到嚇。你收到咧，你冇使同我客氣，你大大方方同我執佢，大大方方同我用佢啊，你冇使同我慳乜嘢我的啊？阿建清你講咩鬼啊？樟木油咧，佢係拍100送100，拍200送200，拍350送350，一斤裝嘅拍1斤送1斤，無論你係大針細針佢都可以試嘅，佢可以俾你試用嘅。嗱，試用佢個能量啊嘛，係啊，56分我落播啦嚇，你哋未拍到嘅你可以揸緊時間落單。你落單了，聽朝早發貨，阿建清，聽朝早發貨，2日收到，我哋廣東廣西2日收到，呢個佢直接廠家發貨嘅，保質保量保售後，如假包退。我相信你10零蚊紙呢，你買唔到上當，買唔到吃虧㗎。記得點返個關注嚇，落咗單嘅記得點返個關注。係啊，到時候呢，你好容易揾我啊。我媽媽嘅直播嘅，可以用。嗱，邊度哎呦嘅，你用邊度？因為我哋頭耷耷，成日玩手機嘅，成日玩手機係咪呢啲咁嘅？係咪啲咁嘅？搬嘅、擔嘅、抬嘅。哎呦嘅，你可以用佢，同埋我哋呢啲咁嘅，哎呦，總之咧你呦聲嘅，你都可以用佢。樟木油咧，佢搞掂呢啲咁嘅麻煩嘢噶嘛，佢專門搞掂嗰啲哎呦嘅麻煩嘢，佢係搞掂性風、性寒、性濕嘅麻煩嘢，保質保量保售後嘅。如假包退，我相信你10零蚊紙呢，你買唔到上當，買唔到入虧㗎。做嘅係品質，做個回頭客，佢回頭客呢就好多嘅，回頭客多呢，唔係因為佢平，係因為佢掂水，唔掂水嘅會淘汰嘅喎。你諗下而家質嘅嘢大把，唔掂水嘅會淘汰，係咪先？呢個係細葉樟木油，我哋由細用到大嘅家中寶。我哋個老樹油、老樹根、老樹薑，原汁原味蒸過，佢冇任何雜質，冇任何溝對過，佢個純度咧去到99加嘅，佢就係講純嘅喎，去到99加嘅。屋企有老人家，有細蚊仔咧，你對樽樟木油返屋企，睇屋看門口，佢可以幫你慳返到米米。你慳返到米米咧，你個衫袋，你個褲袋，佢會越來越脹，你會越來越富有。因為我哋老人家細蚊仔質嘅嘢咧離唔開嘅喎，係咪先？我落播啦嚇。係啊，要落播啦，瞓覺啦。如果我落咗播呢，你哋可以去隨窗拍。係啊，可以去隨窗拍，2日收到。聽晚見咯，拜拜咯。